好。好，我哋今呢個就炒兵視角，6級到6視角。呢個6級有個始祖手。好，我邀請佢先。我係琴日打嘅。呢個就係我抽嘅，同埋呢一個都係抽嘅。用星星幣買嘅，即係用呢個。入邊佢出咗一段時間之後入手嘅，6000幾個星星幣。我哋咧而家咧，呢個咧就係我星期。各位觀眾，我哋 ready， 啱啱連線有問題，所以彈出咗。3、2、1，我哋而家即將會沖杯，所以我哋係玩積分賽 ，3、2、1 go。食聲。咁啊！如果你哋有呢個角色咧，可能我已經難得。大家見到兩粒點點，呢粒點點係右手，呢粒點點係左手，左邊右邊分界線高。插過。幫我打呢個，要喺上面。快出邊，我哋先好啲。出把橋，啱啱出嚟，跟住好 WiFi 唔係嘅話就會好差。唔係嘅話，我個 WiFi 唔係好差。好，下一鋪 ，ready， 快！再來一局，我哋直接撳再落。我哋到時最後我哋先一次過開晒佢10個寶箱佢，好冇？全部寶箱。係啦，我哋打到幾多得幾多，好冇？5分鐘內打晒全部。係啦，所以呢條片嘅長度為5分鐘或者6分鐘，應該差唔多啦。係啦。老鼠，我隻老鼠係咩？招啊！招唔招到？招唔到我招。拉後，過嚟，再上，衝上，連續擊暈2個，再衝。包佢，上面，得唔得？唔得可以唔去打，唔可以唔去打。跟住就轉之後極威搞掂。好，睇下一鋪。衝上高。衝上暈2個，再暈，再打。好，準備上面，1、2、3 go， 向下衝，回衝，1、2、3 ，4 take down left。好，避咗先。回欄，1、2、3 go， 2、3，最後一個。好，要5分鐘喎，但係離開，佢繼續。Yes。我就咁，你繼續啦，唔知幾時。我哋最後一鋪，應該今鋪我哋打完之後就可以去開箱，因為5分鐘啦，差唔多。冇啊，你哋開咗啦，好。好似咁喎。我解任務嘅呢個。嚟個，喂，喂，
好，呢個係嗰個特殊任務嘅寶箱，有3個。仲係未出，攞咯，完咯，憤怒的手指，好啦，點啊？荷包辣油，開埋呢個超級任務，一比，我超級任務仲差少少。Monkey D。我超級任務仲差少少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呢個就係我哋條片啦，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